Lots of people want to ride with you in the limo, but what you want is someone who will take the bus with you when the limo breaks down by Oprah Winfield. 这个世界锦上添花的人多，雪中送炭的人少。大家可能都会听过什么叫慰安妇。首先今晚我会同大家分享香港沦陷的时候风月场所什么叫做吴妻屋。然后我会同大家分享飞机和医院的鬼故，压轴就会讲下刘培基的身世之谜。同埋佢阿妈究竟系咩底细？妹姐发觉自己生咗癌病嘅时候，首先第一个就揾刘培基，究竟佢两个一齐经历咗啲乜嘢？最后阿妹送咗两个豪宅俾佢咧。呢一条影片有好多嘅细节，真正嘅好朋友唔会向你道别，即使你已经唔再喺人世，好嘅回忆系永远长存。Good memories never die, true friend never say goodbye. Are you ready?跟住呢，我就同大家再分享另一个嘅，就係呢一个医院嘅鬼故。咁但係 before 我讲医院嘅鬼故之前呢，咁我好鍾意分享一啲关于冷知识嘅嘢㗎啦。咁我呢就因为嗰个事件呢同 BB 有关嘅。咁我而家 before 讲个 incident 之前呢，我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呢，究竟BB 搭飛機有啲咩嘢係会注意到啦。咁样因为好多人呢就而家我哋冇得飛啦，冇得去旅行啦，咁聽，即係既然我覺得嗰個鬼故咁短嘅話，咁我可以加一啲嘅即係冷知識落去啊。比方我講個鬼故之前啦，嗱大家知唔知道嬰兒咧，即係 baby 啊，咁佢嘅年紀咧係幾多歲啊可以搭飛機咧？嗱，由個出生日期起計咧，只要咧佢係滿咗一個星期以上啊，而佢係健康嘅初生嬰兒咧，就可以搭飛機噶啦。咁B B 嘅票即係機票咧嘅對象咧係指未滿兩歲嘅幼兒嘅，而小童嘅機票咧嘅對象咧就係如果你滿咗兩歲啦，咁或者 under 12歲咧就係為之呢個 child 啦。child 嘅，咁如果你話BB 嘅 infants 啦，咁child 嘅即係嗰啲小童嘅飛咧，就係兩歲至到十二歲嘅，咁買嗰個票價當然係唔一樣啦。咁另外咧就係話，究竟一個成年人咧可以帶幾多個 BB 咧，就上去呢一個嘅飛機上面咧？每名嘅監護人嗱，因為點解咧？有時咧係可能啲保姆啊，或者係啲家長唔得閒做生意嘅，咁佢即係又係揾咗一個 guidance 啊，咁一個監護人咧就係湊住兩名嘅兒童啦，又或者佢嘅父母都得，或者佢嘅親戚都得，咁總之係一個成年人而且係即係有佢嘅父母嘅指定，譬如有啲信嘅係證明呢一個人同佢即係負責湊呢兩個小朋友呢個別兩個嘅兒童咁樣，咁但係咧要符合咧兩個條件嘅，咁其中一個嘅條件咧就係其中一位 baby 咧，佢係要滿六個月大咧。並且係需要佔用一張嘅嬰兒專用嘅安全座椅，即係嗰啲專係俾 BB 坐嘅 safety seat。因為如果你係手抱嗰啲 BB 咧，你就咁咧擺佢喺個即係飛機嗰啲座位咧，其實佢係會綁安全帶起飛降落嘅時候，佢係唔符合嗰個安全規定噶嘛，咁啊會鬆咗出嚟噶嘛，個 BB 咁細粒，咁所以咧佢哋係有兒童專用嘅安全椅嘅。咁由於咧佔位嘅關係咧，咁呢一名嘅嬰兒咧係需要付小童嘅呢一個票價啦，因為佢係六個月大噶啦嘛，係咪？咁另外一名嘅兒童咧就係必須以呢一個安全帶緊扣喺呢一個嘅監護人嘅身上面啦，即係好似抱住佢咁樣啦，咁有個 即係 infant seat belt， 即係嗰個嬰兒用嗰個嘅安全帶啦。咁並且咧係放喺呢一個由航空公司提供嘅嬰兒掛籃啦咁樣，係啦。這個應該不是的，嬰兒掛籃就是說可能他有一個機在五個，即以國泰為例，譬如你五個小時以上的話，你自己其實都你 anytime 都可以 request 的，但是問題是有時呢不單即可能這些 BB 的位置可以給你前面擺個籃，它整架機不多，可能只有四至六個這樣，視乎機種這樣。咁如果已經係俾人佔用曬，你都係要手抱住佢，但一定要扣上安全帶啦咁樣。係啦，咁呢名嘅嬰兒咧，只係需要付嬰兒嘅票價啦咁樣。咁另外咧，究竟嬰兒嘅票價同呢個成人嘅票價一唔一樣咧？
嬰兒嘅票價當然啊係唔一樣呢一個成人㗎啦。咁啊，其實咧佢哋咧係佔個啊座位咧，嬰兒嘅票價通常係成人啊票價嘅10%，再加稅務咧，再加埋其他嘅附加費用啦，譬如話燃油附加費啊呢啲咁樣都係要計埋落去嘅。咁啊，而個座位咧係需要啊用呢一個嘅兒童專用嘅安全座椅咧，佢嘅票價咧係以小童嘅啊票價為計算啦，即係為成人票價嘅15%，再加稅務同埋其他嘅附加費用啦。咁啊，並且咧購買呢個嬰兒嘅票價嘅時候咧，旅客咧必須要整個旅程咧都未滿2歲嘅，即係話如果你去嗰時候啊，你譬如你7月1日生日嘅，咁你去嘅時候啦啊，即係未夠佢7月1日生日嚇、啊，你去嘅時候未夠7月1日，咁啊你係未足2歲啦。但係你翻嚟嘅時候，咁你如果你翻嚟嘅時候已經過咗7月1日啦，啊咁即係你大過2歲咁唔得嘅喎，兩程啊，成個程序咧都係要即係細過2歲咁你先可以買嗰個嬰兒嗰個票價噶。咁啊，另外咧即係航空公司啊，亦都係有座位啊，特別編排俾啲嬰兒噶啦咁樣。咁啊，同埋咧嬰兒咧佢嘅票價咧一般啊享有免費嘅10公斤嘅托運行李啦。咁點解咧？嬰兒自己唔識攞行李噶嘛，佢嘅父母可能因為有個嬰兒喺身咧，佢有好多奶粉啊。有很多 BB 衫啊，要換啊，尿片啊咁樣，所以咧就俾個 quota 佢，係免費10公斤嘅托運行李嘅 quota 嗰啲咁樣啦。咁啊，嬰兒餐咧，亦都而家因為由於好多啊網上面可以訂購啊嘛，咁你可以有啲 infant meal 啊 baby meal 嗰啲咁樣啦，即係譬如話好多啱嗰啲咩Apple juice 啊，或者一啲糊仔嗰啲咁樣，你都可以喺個網上面咧就係可以 tick 啦。咁啊，唔好有啲人戇居居咧就上到去啊，冇嘢食㗎，原來啊冇嬰兒餐咁樣啊！你有啲父母真係可以咁戇狗嘅喎，咁唔負責任嘅喎啊！仲有啦，飛機上面咧啲空中服務員咧係唔會幫啲父母咧去雪 freeze 嗰啲咩啊？嗰啲嬰兒嘅食物㗎，你自己搞掂㗎。如果你係即係負責咧，即係有呢一個冰啊，或者攜帶啲乾冰啊，即係 keep 嗰啲食物嘅話咧，咁佢由於係呢一個危險物品 dangerous good 嘅問題咧，佢係有重量嘅限制。呢一啲個乾冰咧嘅重量啊，唔能夠超過2.5公斤，又或者4.41磅嗰啲咁樣嘅，而且仲要咧喺嗰個 package 啊，嗰個包裝方面咧，你擺乾冰咧，你佢有留個窿咧，搣個窿咧，等佢嗰啲氣咧就可以 release 啊，即係可以釋放出嚟啊。因為點解咧？啲氣體去到氣壓，如果上升嘅時候有機會會爆啊嘛，所以要留個搣咗個盒嗰、那個，即係譬如嗰、那個封 box 嗰容器咧，就等佢嗰啲二氧化碳嘅氣可以即係 release 可以釋放出嚟啦，咁樣即係類似咁上下啦。咁另外咧，有啲人咧咪帶即係除食媽咪奶咧，就 anytime 可以食媽咪奶嘅咁樣。只要如果佢扣上安全帶燈號咧，著咗嘅時候，你咪扣翻安全帶，繼續喺個位嗰度喂嗰個 B B 啦咁樣。但有啲人咧係會用呢、這、一個即係電子嘅泵奶器嗰啲咁樣噶嘛，咁你咪照一般。嗰、那個嘅用電子嗰、那個用電子儀器，即係因為點解咧 ？Take off 同埋 landing 嗰啲咧係唔俾你插數嘅，因為咧係恐防咧喺呢啲咁危險嘅時間，如果有機會係撞機嘅話咧，你啊好容易一來會引起呢一個火警啦，二來可能逃生嗰方面咧係會有阻礙啦，所以通常起飛同埋降落嘅時候咧係唔俾人插呢個插數去插電嗰啲咁樣嘅。咁但係如果佢個安全帶燈號熄咗嘅話，咁啊起飛之後咧你可以用呢一啲插電啊。插嗰電子泵奶器嗰啲咁樣都 OK 啦。咁另外啲BB 車可唔可以帶上飛機咧？其實一般咧係可以嘅。咁有啲咧就係問你 check 唔 check in 啦咁樣。咁當然睇翻你個 quota， 即係會唔會 over 咗？如果唔係，就會加你錢啦咁樣去 check in 嗰個 BB 車啦。如果唔係嘅話，有啲航空公司如果有位嘅話，都可以俾你擺上去。加上而家咧嗰啲BB 車嘅設計咧係都好多款式嘅，係適合可以擺喺你嗰個頭頂上面嘅 over locker 嘅。嗱咁樣，我而家咧就講完咗。關於 BB 咧，嬰兒啊搭呢一個飛機啊，我而家進入去即係同一呢一個 section 咧，就係講呢一個 BB 嘅鬼故啦。話説咧就係咁樣嘅，因為咧就有一架飛機啦，咁個空姐咧就見到有一對嘅夫婦，一男一女啦，咁手抱住一個嬰兒喎，咁但係咧佢啊行過，每次行過嘅時候啊，點解個 BB 咁乖嘅空姐口多啦，就話。
哎呀，你个 B B 好乖啊，成程机都冇喊过咁样。咁咧，但系咧就见到个 B B 嘅面色咧就好似有啲奇怪喎。咁啊，但系咧嗰个父母咧，即系因为个空姐即系谂住好心啊，就撩下，即系撩下嗰个嘅 B B 啦，咁样佢又好似瞓着咗咁样。咁啊，但系个父母咧亦都系有一个好奇怪嘅表情啦，咁样啊，又唔出声，但系个面口咧又唔似系即系有一种喜悦啊，照计你生个 B B 吓，诶，即系好似出世冇耐啲咁样啦吓。手抱咁样咁大啊，咁啊唔理啦咁样啊，继续去做嘢啦咁样。好啦，咁啊成程机咧差唔多咧就去完啦咁样。咁跟住咧好啦，佢咧每次嗰个空姐经过咧，有啲咧都会觉得啊，佢有一种好讲唔出口啊嗰种嘅沉静啊呢、這个 B B 咁样。咁跟住咧另外一个空姐又行过话啊，问佢啊你好啊先生太太，你个 B B 有冇事啊？会唔会唔舒服啊？点解佢面色好似唔系咁好咁样嘅？咁跟住咧，佢嗰个爸爸咧就讲啊，冇事啊，多谢你啊咁讲。咁啊之后咧啊，佢哋咧就落机啦。咁啊落到机嘅时候咧，原来发生咩事？点解个 B B 个成程机都冇喊过咧？原来咧就俾海关咧截停咗呢一对夫妇。原来咧佢哋系即系运毒啊走私嘅。呢、这个唔喊嘅 B B 咧，原因咧佢个体内咧系所有嘅内脏咧就系刮出咗啦。咁然后身体咧就塞满晒呢一啲毒品噶。但系我仲未讲完喎、哦。系啦，呢一班机咧就系、是、由嗱呢一班机诶呢一个咧就系喺外国嘅航空公司嗰啲 crew 咧听翻嚟噶，呢、这、一个都系都市传说啦，即系我自己就当你哋当古仔咁听啦。咁跟住咧好啦，由于呢一班机咧就喺香港开出噶啦，咁样咁啊去一个即系冇咁即系文明嘅地方啦，咁可能咧即系相机冇咁严啦，咁啊所以咧就个 B B 咧就有咁嘅情况，但系咧去到当地嘅个海关咧就俾人发现咗呢一样嘢啦，咁啊有可能有啲人咧即系对于啊啲人走私咧系有一啲名单嘅，咁啊所以就抄到佢行李啊咁样啦，咁啊 anyway 嗰个 B B 吓就即系发现系咁不幸啦咁样，咁好啦。啊！呢一班機咁啊，去到啦，咁啊去到，但系啲空姐唔知道噶嘛，啊事後先知道，原來即系呢兩公婆係即系利用個 B B 咧，係做呢啲咁嘅嘢啦。咁好啦，另外咧就有一班 crew 啦，有一班嘅空中服務員咧，佢就都係唔知呢件事嘅，唔知海關咧發生咩事嘅，咁佢照上去個飛機嗰度，咁啊做翻即系另外一 set crew 上到一班機嗰度咧，就係、是、去即系做嘢啦咁樣啊夜晚開出咁樣。咁啊，跟住咧就嗰個嘅其中一位空姐咧，就係即係啲乘客咧食完第一餐嘅時候，就飛機咧通常係熄燈啊瞓覺嘅。咁啊，但係咧瞓瞓下咧，突然之間咧就聽到咧有個客咧就投訴，個客就話：喂姐姐姐即係空姐，你睇下啦，有個 B B 唔知喺邊度咧傳嚟咧啲 B B 仔喊聲。喂。系喎，佢個空姐都聽到咁樣，但係佢好奇怪，點解淨係得呢個乘客同埋嗰個空姐聽到嘅咧？咁唔緊要啦，即係可能有啲人覺得瞓得暗，瞓得冧得滯啊。因為咧，即係當時嘅 cabin 咧，即係個機艙咧都非常之黑噶啦嘛。淨咁嗰個 B B 咧，佢明明個空姐聽到啊，喊得咁大聲，點解淨係得我同嗰人聽到？唔緊要，我真係揾下啊，附近周圍，即係呢個客周圍會唔會瞓咗個 B B 咧？咁佢去揾個 B B 啦，揾嚟揾去都揾唔到。啊，咁跟住咧，佢就行咗兩個圈啦，成架飛機行咗兩個圈，究竟啲 B B 聲喺邊度嚟嘅啦咁樣？咁跟住咧，好啦，佢咧就呢、這、一個即係去揾個老總啦，話：喂，阿姐，嗰、那個客咧去投訴啊，話有附近有個 B B 喎，坐喺佢附近喎，但係我揾啊揾咗兩次都揾唔到咁樣。咁跟住話：喺、哎、啊，不如我哋睇下個乘客嘅表啦，睇下有冇有冇 B B 坐喺邊一個位啦，揾翻佢嘅父母出嚟啊咁樣。啊，點知佢話啊揾完個 list， 今日我哋冇 B B 嘅咁樣。咁啊，跟住咧好啦，啊佢哋就即係成晚都係有個 B B 咁啊，嗰個乘客瞓唔到啊，咁樣即係落機嘅時候都唔係幾好老皮咁樣。咁啊呢件事咧，咁啊佢都控制唔到，揾極都揾唔到。好啦，落到機嘅時候咧。佢哋咧，即係大家，即係大家都你知啦，即係啲 crew 咧都係互相識得對方噶嘛。咁啊，講翻呢件事嘅時候咧，原來咧嗰個 B B 咧應該係死。原來嗰個 B B 咧應該咧就喺架飛機裏面咧，即係過咗身啦。咁佢魂魄咧走唔到啊，冇超度啊，所以咧佢就停留咗作為呢一個靈異嘅乘客啊。
咁啊，下次如果真係通翻關，你哋去旅行嘅時候，記得帶耳塞瞓覺啦～